Hello，38地產 Kenneth，今日嚟到長沙灣嘅嘉一，睇個一房單位，面積係277尺。想體驗一站式購物娛樂？請訂閱 Sixteven 直播。想喺九龍西區揾上車盤嘅你，一定唔可以錯過38地產嘅頻道。鍾意睇試食同埋自我提升嘅影片，就要黐實一路升呢啦。想同深水埗嘅街坊互動，請加入深水埗關注組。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創作嘅原動力。期待喺線上線下同你見面。由恒基兆業發展嘅嘉一係位於元州街350號，係2021年入伙嘅。佢嘅樓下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餐廳、民生商店。佢對面係元州商場，後邊係長沙灣地鐵站。樓高係10尺10寸。好，咁啊呢個單位咧就保養得好整齊啊，乾淨。咁啊好少見咧，業主會喺個客廳咧就做一個地台嘅。咁個地台咧就1尺多少少嘅高度。咁啊呢一度咧其實個樓底咧係幾高嘅。咁啊客飯廳咧都做咗吊燈，都唔覺得有壓迫感嘅。咁啊呢一邊咧就做咗一個係電視櫃啦，旁邊有飾物櫃同埋吊嘅櫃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咧就有好多格，有6格可以做儲物。好，咁啊行上嚟咧，就呢度屬於高層啦。咁啊望到元州村嘅一個公園。咁啊西南方向咧，呢一邊咧都幾光猛嘅。咁啊最頂呢度咧都仲可以儲物嘅。咁啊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啊真係好乾淨啊！係啦，大眼仔明火嘅雙頭煮食。咁啊門口旁邊咧有個大雪櫃、微波爐。嗱，套房嘅設計，咁啊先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呢個咧就黑廁嚟嘅，啊靠呢個抽風系統啦。咁啊沖涼呢個位咧都算係闊落嘅。咁啊門後邊咧，呢一度咧就哇做咗個好巨型嘅衣櫃啊，做到上頂。咁啊房間咧就咁啊冇嘥，用盡啲空間，用盡個樓底高度。咁啊下邊咧再有好多嘅衣櫃。咁啊呢邊咧就一個書台啦。咁啊呢個咧就哇啲樓梯位都唔好嘥啊，都可以做儲物。咁啊走上去咧，擺咗張雙人床。咁啊成間屋咧襯翻呢個係珍珠白咧都幾醒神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